間咧？開啦。咁撈緊啦，幾多秒啊？冇理啦，你。即係而家掂場。即係你可以揀射我，又或者好高速咁過嚟掂嗰幅牆。唔係高速掂嗰幅牆，真係點講咧 ？Shooter ready 掂場，我見到你係 ready 啦。我幾時開場 ？Stand by。正常咧哨子，但係我會帶高㗎，高你又衝咯，喺度打。之後咧就。不過你一開車掂住幅牆，大家都望到大家。係啦。OK。好，咁而家對過對面咁樣。好。我係哥。幫你壓制唔該。嚟，後邊幫你壓制。支槍掂牆。理論上係支槍掂牆，玩 speed 嘅話，即係槍嘴啊，掂住埲牆。正常應該係槍嘴向地咁樣咯。hit， 搞錯啊！可唔可以唔出場㗎我哋？我諗企長區度睇啊！繼續影住先。喂，呢個位影唔到。呢個係睇唔到啊。OK 嘅 ，OK 嘅，應該呢個唔會遮住，個鏡頭夠廣嘅。係。哇！邊個嚟影啊？哇！我想影啊！喂，而家呢條聲。佢冇得轉㗎佢，明顯 reload 緊 ，OK reload 完。哇！OK。唔錯，好快，睇到我都好緊張。好啊！我哋嗰邊啊！好啊！